唔想走到尿毒症洗腎，呢三類食物真係要少食。我哋經常講嘅尿毒症，其實就係晚期腎衰竭，佢唔係單一嘅疾病，而係長期各種問題累積，導致腎臟徹底受損、功能衰退嘅結果。好似長期慢性腎炎、控制唔好嘅糖尿病、高血壓、反覆嘅尿路結石，呢啲問題都會一點點咁去透支我哋腎臟嘅功能。腎臟一旦受損，最直接嘅後果就係身體入邊嘅代謝廢物、毒素再都冇辦法正常排出，堆積喺身體入邊，慢慢侵蝕全身器官，最後發展成為不可逆轉嘅尿毒症。所以想要預防尿毒症，保護剩翻落嚟嘅腎功能，食藥治療係一方面，日常飲食戒口更加係關鍵。尤其係呢三樣食物，食錯食太多都喺度慢性傷腎，一定要認真聽啊！第一，嚴格控制過量高蛋白飲食。好多人覺得身體弱就要多補充蛋白質，但對於腎臟唔好、想要防止尿毒症嘅朋友嚟講，過量嘅蛋白質就係腎臟嘅嚴重負擔。蛋白質代謝之後會產生大量嘅膽廢物，亦即係尿素、肌酐呢啲毒素。腎功能正常嘅時候，腎臟可以輕鬆咁將呢啲廢物排出去，但一旦腎功能下降，代謝廢物排唔出去，長期堆積喺體內，就會持續刺激損傷腎臟，加速腎功能嘅惡化，一步步走向尿毒症。呢度重點提醒大家，唔係完全唔可以食蛋白，而係揀啱種類，控制好份量。建議先食優質、好吸收嘅蛋白質，譬如雞蛋、低脂乳製品、魚肉，適量咁攝入，既能夠補充身體嘅所需營養，又唔會俾腎臟造成太大嘅負擔。至於有一啲就一定要少食啦，過量嘅紅肉、肥肉，仲有各種加工肉製品，好似香腸、臘肉、火腿、肉丸等等。呢啲蛋白唔單止會代謝負擔重，仲含有大量嘅添加劑，雙重傷腎。第二，嚴格戒口高磷嘅食物，防止血管、骨骼雙雙受損。磷係好多人容易忽略嘅傷腎元兇，亦係腎病、尿毒症患者最難代謝嘅營養素。腎臟係排磷嘅核心器官，腎功能一旦下降，身體入邊嘅磷就冇辦法正常排出，會長期滯留喺血液入邊，造成高磷血症。好多腎友出現嘅全身骨痛、骨質疏鬆、骨骼變形，仲有最危險嘅血管鈣化、血管硬化，呢啲全部都係高磷導致嘅。血管一旦鈣化，心梗、中風嘅風險就會大幅飆升，比起腎臟本身會更加危險。日常一定要避開呢啲高磷食品、芝士、動物內臟、各類嘅加工食品，仲有大家最中意飲嘅碳酸飲料、奶茶、調味飲品，入邊嘅添加磷特別高，而且容易被人體吸收，對腎臟嘅傷害比天然食品嘅磷更大。想要保護腎臟，一定要盡快戒咗佢。第三，要戒口高鹽高鈉飲食，遠離水腫同埋惡食高血壓。鈉亦即係我哋食嘅鹽，高鹽飲食係傷腎嘅第一殺手，亦係誘發腎病併發症嘅關鍵。腎臟係負責調節體內嘅水鈉平衡，如果長期食高鈉食物，身體鹽分超標，水分就冇辦法正常咁代謝排出，會造成水分滯留，全身水腫。同時血容量會持續升高，引發頑固性高血壓，而高血壓又會反過嚟損傷腎血管，形成高血壓傷腎、腎病升血壓嘅惡性循環，加速腎功能嘅衰竭。想要預防尿毒症，保住腎功能，一定要避開所有高鈉嘅加工食品，譬如各種醃製鹹菜、榨菜、鹹魚臘肉、公仔麵，仲有薯片、餅乾呢啲鹹味零食，隱形鹽嘅分量極高，不知不覺就會令到鹽分超標。最後再一次提醒大家，腎病係拖出嚟嘅，尿毒症係食出嚟嘅。保護腎臟唔使追求昂貴補品，只要控制住把口，少食高蛋白、高磷、高鈉呢三類傷腎食物，配合規律檢查、適當治療，就可以最大程度保住腎功能，遠離尿毒症同洗腎。我係賣地人參嘅黃醫生，關注我，同你分享更多養腎知識。